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嘅娛樂沒有圈，有我邵尊，有我家樂，有 Kimi，有阿 Jimmy，喂，餘下嘅問題有冇發生過喺我身上先？都有嘅，有啊，都有嘅。你自己有冇做過？梗係有啦，我都有做過。咁究竟係咩問題咧？係咁，大家一定有去過啲連鎖嘅快餐店度食嘢啦。咁大家都知咧，就有位就坐嘅啦嘛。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其實佢冇消費啦，又長時間霸住個位咧喺嗰度咧，其實對餐廳都造成一啲嘅困擾嘅。咁近排啦，就有間大咩樂啦，咁就貼出咗一張告示咧，就警告客戶啦，就食完之後咧就要讓座咯喎，更加直泵到個字勁大，就話顧客用餐完畢就敬請讓座啦。咁又有好多人就話：究竟呢啲係咪盜住一啲長時間霸位又冇俾錢嘅人士咧？定係話會即係太即係話呢個手段實在太過分啊之類嗰啲咁樣唔同嘅意見都有嘅。我哋曾經都有講過啦，譬如話喺呢個繁忙時間嘅茶餐廳啦，搭台或者讓座啦，或者有好多都有最低消費啦，呢啲其實已經我覺得成為一個不明文嘅規則嚟㗎啦，已經係嘛？因為香港地勢租貴，咁如果大家遷就下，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不過啦，我哋好似未討論過啲集團式嘅餐廳喎，都係家樂呢間大零樂，大零樂係啊，呢個都係家樂，都係家樂。首先各位兩位有冇去過呢度食嘢先？梗係有啦，你知唔知而家佢生幾點？好早㗎嘛。知咧，我知。我哋呢度附近9點其實還好嘅，係九點前生都係。你霸位一係霸早餐嗰啲時間，你知朝頭早開8點或者7點幾開，係咁你夜晚霸嚟做咩咧？9點鐘就閂門㗎啦，8點幾已經趕人㗎啦。佢可能係講緊嗰啲繁忙時間食飯，係咪先？有坐喺度唔肯霸幾張台，霸咗食完唔走。係嗱，我諗佢分分講係霸埋咧，就係唔係話一個人捱4個位。可能係晏晝茶，即係 tea time 嗰個時間。我食飯就係佢坐喺度，我3個人食完嘢清晒嘢，都照坐喺度撳電話、涼冷氣呢一種咯。係因為我都經常去呢啲集團式嘅，因為我好中意食佢個軟殼蟹咖喱雞扒飯，真係唔係講笑。我中意食佢個豬扒飯。係佢個軟殼蟹咖喱雞扒飯咧，好食嘅，即係佢有個好處喺度。喂多選擇嘅，你知香港人即係啲快靚正啊嘛，即係尤其是早餐咧，有中式有西式咧，任你都加埋食10幾20款，你明唔明啊？任你組合。咁啊，所以你我覺得佢唔係話似嗰間 M 記咁樣樣。我諗佢24小時啊嘛。有啲嗱，疫情前已經好多都唔係24啦，因為就係講緊有啲人霸住喺度瞓覺。係啊，好多。咁已經盡量都唔開24啦，得我諗而家數埋香港幾多間？唔夠10間應該。3間4間到好似係啦。咁可能係除咗呢種講緊係瞓覺嗰種啦，係用完餐唔走咯。係啊。係即係坐喺度咁樣嘅啫，真係好多係咁嘅。佢而家仲要講緊係啱啱講過係唔用餐添喎。係啊，即係霸喺度齋涼冷氣。係啦，齋坐。如果你話齋涼冷氣咧，嗱，網民大家留意下，我自己見得最多咧，反而係 M 記嗰間。係 M 記嗰間沖涼都有啊。沖涼啊！真係啊！佢個廁所嗰度好細嘅啫喎。係啊。喂，嗱喺灣仔嗰間真係我見過。灣仔嗰間係灣仔嗰間。轉角位嗰間。嗰頭嗰間係啊。嗰間一入去轉彎就係洗手間。係啊，中間就洗手間。成日封住個廁所。係啊。成日唔俾人用㗎。係啊，因為太多人沖涼喎。嗰個嗱，如果大家都知我講邊間，嗰個廁所我落去10次，有9次佢都有清潔，都係話清潔中嘅。係啦，因為太多人沖涼啦喺度。係咩？唔好意思。哇，好細嘅啫，嗰個廁所。一格仔嘅啫。係啊。點沖涼啊？即係你行過啲去修頓嗰度都有得沖啦。係咯。但可能啲人喺嗰度沖咧，夜晚係。哦，咁我真係唔知。咁好多奇怪嘢。我見最多就係真係 M 記嗰啲人咧入去齋坐，涼冷氣。而家 M 記啲水係咪仲係唔使錢？係都係唔使錢，同埋笑容都係唔使錢嘅。係啊。Hello，歡迎，拜拜咁樣。係啊，咁樣咯。咁我自己咧，因為我屋企樓下就有一間24嘅麥嘅。咁咧嗰間麥都係夜晚都係好多人喺度嘅，但係佢就冇廁所嘅，因為佢係楞住個商場。咁我就用商場廁所，係啦，商場閂咗就冇辦法啦。咁但係都有好多人喺度瞓覺，或者有啲人喺度坐咯，夜媽媽2、3點都係咁樣坐咯。咁冇啊，因為可能即係有啲人可能係屋企地方唔係太方便，尤其是夏天，喂，我又唔想屋企開風扇冷氣，咁去涼下咯。我哋踢波見好多啲人會
夜晚落去沖涼嘅球場，佢慳水啊嘛。係啊，多嘅，好多好多即係嗱，我哋撇開呢啲，即係可能係大家會慳少少啦，即係始終經濟可能又麻麻地，或者慳得就慳。我哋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話影響到人做生意，或者影響到其他食客咧，呢樣就係啦，真係唔係幾好啦。因為你唔去幫襯坐嗱，我成日都去M 記打躉嘅，我都因為我有時買完杯嘢食咁我未夠鐘上堂，咁我咪喺度坐下。尤其是我哋約咗出去外景咧，咪第一時間坐喺度咯。係啦，咁我又唔會唔幫襯嘅，我就必定唔會幫襯。咁所以我又覺得都係嘅，人少你係坐耐少少冇所謂，但係人多緊嘅時候，你又真係可能不如讓翻個位俾人啦咁。咁但係你有冇留意到另外一間大字頭嗰間咧？係就冇話佢呢啲問題嘅喎。阿活啊嘛，係啦，正嗰阿活度咧嚇。即係會唔會因為佢啲嘢冇好食，所以就少啲人坐喺嗰度咧？我覺得定係個冷氣冇咁涼咧？水平嚟講，兩間咧都 OK 啦。OK 啦，係咪先？係不相伯仲啦。嗰間係從來冇嘢投訴過嘅喎，你有冇留意到咧？阿活嘅咖喱雞扒飯又係好好食，咖喱牛腩又係好好食嘅。喂，阿活嘅下午茶餐好食㗎，嗰啲芥香多啊，燒雞翼下芥香多啊。咁即係會唔會係兩間嘢嗰個裝修問題啊？定係咩出現？阿活太鮮色啦，我覺得係啊，鮮色啊，太鮮色，好撐眼啊，即係發現唔咗坐耐。係啊，咁嗰啲凳有硬得唔硬？啲冰咁大一凳頭啦。硬就兩間都硬。咁佢就咁粗得咁粗。呢樣嘢其實有好多細微嘢會令到嗰個地方咧聚唔聚到人嘅。係，我覺得主要係睇個地區，係咪？地區就唔就腳，係嘛？你講過有冇話特別係邊一間咧？你講啊，大嗰間，阿樂啊，家樂嗰間，冇講，係嘛？嗯，我諗係間間都有呢啲問題出現嘅，係啦。不過就係話過唔過分啫。如果太過分嘅話，就真係。佢呢度應該係即係 especially 係講緊嗰啲霸住4人位，但係就係嗌一杯嘢飲又唔俾錢嘅嗰扎人。好，就憑呢一句，係我呢幾日會落去微服出嚟睇下。我嗰日去綠色嗰間咖啡店，係，我都係喺度Q time，因為我嗰日嗰間係預咗俾你係啦，咁啊係，冇錯啦，佢收咁貴就係冇錯啦。但係有一家人坐人哋5個位，係冇嘢飲，冇飲過嘢，齋坐，仲要佢拉住個篋擺咗爐中心。其實咧，篋點解會擺爐中心咧？佢又攤位啊嘛，擺側邊嘅話壓住點坐咧，係咪先？咁跟住就冇飲過任何嘢，跟住咧有人問佢有冇人嘅隔離個位？有，係咁話有，但係佢哋冇幫襯過，跟住就霸咗嚟5個位，但係就4個人嘅啫。咁就係呢啲人咯，即係我覺得呢啲人又真係唔好咁啦。你幫襯一杯飲嘢都好啊，所以你講啦，綠色嗰間我買咗杯飲嘢。就算你話啲人哋喺度傾生意又好，做功課又好，佢哋預咗嘅。但係當然可能佢太長時間，佢哋會出聲啦。如果你正常1個鐘頭內唔係你坐個零鐘，你攞我都痛啦。係嘛？咁誒講起坐咧，啲人就話咩建議咧，就換晒啲凳咧，就冇凳 pan 嗰啲，咁等佢哋坐得唔舒服咧，就會快啲走啦咁樣。講起坐我有啲嘢講喎，因為我之前嗰份工咧係喺商場嗰度做 marketing 嘅，咁個商場係有 food court 嘅，嗰個商場咧有樣好出名嘅嘢，嗰個 food court 就係嗰啲凳係斜嘅。西九龍開我名㗎？西九龍我講西九龍啫，我冇話邊間。開我都要去過。係因為如果你有去過就知㗎啦。嗰個 food court 就好特別嘅，啲凳係斜嘅，因為可能係嗰一區㗎嘛。係啊，可能係因為嗰區嘅問題啦。咁咧，因為太多人會晏晝坐咗喺度打躉啦，咁完全冇位。跟住嗰啲餐廳就投訴，咁咧老細咧係特登話咁整斜佢咯。所以呢個係係啊，所以係特登整到咁樣去避免啲人會咁樣坐喺度坐咁耐。嗱，呢間我又未去過，呢個 food court。如果真係咁樣斜嘅話，當係避免人坐咁耐啦。如果以用家嚟講，咁樣食嘢會都辛苦㗎。我用過，真係咁㗎。你斜住喺度咧，你一路食咧，你好快時你真係要起身行嘅，因為你捱唔到個腰骨啊，真係。即係一向前衝，向前衝嘅，你嘅腳就係頂住咗唔好衝咁樣，但係你個人咁喺度食嘢唔舒服。咁其實你見好多地方都係㗎，公園為咗避免啲人喺度瞓覺，佢專登加啲欄啊，中間框住啊，咁有啲人都好刁鑽嘅，可以喺個欄中間圈入去，方便跌落地，方便唔好跌落地。就算喺機場一邊，佢都係㗎，嗰啲凳係完全係
粒粒係。係啊，巴士嗰啲都係斜㗎啦，係。係咪先？等巴士都係斜㗎啦，你唔可以坐死喺度嘛。講起呢個咧，我聽啲人話，即係急症室啲凳咧，點解咁光滑咧？就驚你哋等下嘅時候，突然間慣低咗咧，你個人就可以瀡落去啊，咁就可以即刻有人幫到你手。係咩？係，我聽講嘅啫。但係真係滑嘅，真係。我反而調翻轉咁諗，我覺得係方便清潔同埋唔會有細菌。係啦。哦，都係嘅。我覺得係咁樣樣，因為方便你上咯。當然好難。如果咁硬係咯，今日唔係先推急症室啦，直接推上房啦，真係。咩推係咩啦？推入去即係佢嗰度啦，係。所以其實都啱嘅，我覺得真係大家互相遷就下咯。你哋有冇一啲咁樣嘅奇遇或者係成日都遇到嘅嘢咧？甚至乎你話，喂，反翻轉嚟講，我自己都成日咁坐嘅喎，點解？細個嗰陣咯，細個嗰陣有㗎，我哋興㗎嘛。我細個嗰個年代係打機，我哋就喺麥記打㗎嘛。咁佢又有 WiFi 喎，又有冷氣喎，咪會夜咁咪坐喺度打。喂，依家所以其實咧，我哋呢個年代咧係叫做難搞咗。係啊。難搞咗嘅意思係話咧，好容易會俾人哋公審擺上網，因為唔好話你幫唔幫襯一杯嘢啦。有啱啱上個禮拜都仲有嗰啲就係話你攞人哋啲嘢食，坐人哋餐廳度食都仲有啦，係咪先？咁如果你唔計面懵嘅，咁你咪即管咁做咯。係咯。係嘛？不過大家有留言啦，即係我覺得每樣嘢都有幾面睇嘅，係啦。但係試到唔好將就下啦，人哋做生意或者真係有客人好想即係幫襯，我都係㗎。我係會入去一啲嘅連鎖餐廳咧，我係唔係嗌啲嘢食先嘅？我係揾到位我先嗌。我都係。係啊。係。你會唔會啊？個個都係㗎啦。我自己一個嘅話，一定要揾到位先。唔係你揸住嗰盤嘢。係啊。係啊。咁所以咧，我有時咧啲如果好彩冇俾人影到咧，我試過咧就真係冇位啊。喂，咁你會點算咧？揾咗個位啦，但係你去買嘢。啱啦，兩個做法。一，如果我見到冇位，但係我又真係好肚餓要食嘅話，我買咗外賣先。我抽住個外賣喺嗰度先。唔係，跟住再行多個圈，有位啦，我就坐低打翻開個外賣嚟食。咁 OK 啦。係。但係如果真係坐低嘅話咧，咁你要睇下坐低嗰間有冇個 QR code 俾你就咁坐低嗌嘢啦。如果冇咧，我唔去啦。唔去啦。唔去，因為都會有嘅。譬如話，我試過啱啱前幾日我喺尖沙咀嗰間綠色嘢咁樣啦，咁我擺個袋落去咯，喺張凳度。咁當然我袋唔會有貴重嘢喺裏邊先啦。咁視線範圍要見到。係啦，咁我啱啱喺個收銀旁邊有個位，我擺個袋喺度，咁我行過去買嘢喺度睄住。係。咁樣咯，唯有係咁，一遠真係唔敢啊。係啦。遠真係唔敢，你喺機場個 food court，你就擺喺度行去買嘢，唔知去咗邊度啦咁啊。係啊，大家有冇呢啲咁嘅經歷或者經驗啊？同我哋一齊分享下，like、subscribe、share、點讚同埋做會員啊！